出咯。惡㗎，問埋先惡㗎你惡㗎係咩唔似喎？我㗎，我起上嚟可以好惡㗎，係啊，即係佢都即係仔仔會驚嘅都。驚㗎，我會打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又咁爸爸咪唔係心痛咯。爸爸都打㗎。哦，我先生係會佢主張係棒下出校園嗰類嘅，仲係好古老嘅思想。即係當然我哋打唔係真係攞支棒去打嗰啲啦。咁明白但係我哋唔會，即係我哋覺得小朋友少少嘅，譬如打下手板pat pat 啊嗰啲咧，有陣時可能係需要嘅，係即係少少嘅懲罰咯，叫做。係啦，因為有陣時你淨係話佢啊，或者鬧佢，其實佢可能係咯，即係唔知，或者佢有陣時喺學校呢排啦，尤其是我唔知佢喺學校或者點樣咧，佢自己學到，佢譬如佢你話佢，或者佢唔中意，佢自己會用隻手咁樣拍你嘅。咁但係我哋就會俾佢，即係其實點講，我可能未必啱啦，但係我哋又會覺得其實佢可能唔知道佢打人，其實人哋係會痛啊或者點樣。咁有時我哋會拍翻佢，其實你會痛嘅喎，打人係痛嘅喎，其實係唔可以打人嘅喎。但係當有啲位真係即係我個仔情緒咧係比較好都激烈嗰堆嚟嘅，係有陣時講咧，佢係你越講咧，佢係會叫，佢會冚過你講嘢，佢唔想聽啊。哦，係啊，即係你控制唔到佢嘅時候咧，可能爹哋就會真係會打下佢啊，打下佢 pat pat 啊，即係控制翻佢，令佢喂你平靜翻啊，我而家要同你講嘢啦，嗰啲咁樣。係啊係啊。咁不過慢慢嚟啦，佢始終而家都仲細個，即係應該係透過即係睇到啊啲嘢，或者你哋自己一路身教啦，我覺得都好緊要嘅。都係呢個係身教，我而家都領略到係嘅。即係譬如做講好多嘢咧，小朋友學得好快。係啊係。係真係好快，你講下你會覺得嚇點解你會識講嘅？或者前嗰排婆婆定係嫲嫲成日嘆氣嘅，唉咁樣嗰啲啦。咁佢呢排咧講翻下嘢話，喂唉咁樣喎，無端端喺度咩喎？好好笑。係啦，就喺度嘆氣喎。咁我哋就去諗啦，咦點解你喺邊度學翻嚟咧？咁我哋後尾就 find out 到即係點解會有咯，係啊。OK。咁我諗即係因為我小朋友都未有咁大，而家都係歲半左右啫，我會慢慢向你學習嘅。我未必係，即係我覺得每個家庭都有自己嗰套教嘅方法嘅。有陣時未必真係可以 apply 到人哋嘅方法落去咯，因為我都有同好多媽咪啊，其他人都有朋友啊傾偈嘅。譬如我小朋友可能比較倔強啲啊，真係硬嘅啲要點樣教嘅時候，可能即係我都採取過好多唔同方法，亦都同好多家長傾，即係同我啲朋友啦，係啦傾過啦，佢哋嗌你不如你咁啦。可能有啲真係小朋友係受到嘅，但係可能我小朋友又唔得喎，我用另一個方法，我小朋友係得喎，但係可能人哋覺得哇咁樣唔係幾好喎，即係嗰啲咁樣，係啊，咁所以每個小朋友都有唔同嘅教法咯，真係。係啊，我都會邊學就邊即係一路去實行啲唔同方法。咁今日咧非常之多謝你啊，好開心啊！我哋會繼續傾偈㗎啦，Thank you，我哋有機會再傾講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。